呼吸對我哋嚟講，英文係呼吸，一個滿杯嘅呼吸。咁我哋就覺得即係希望做事盡量所有嘢都能夠做到最好，一個滿杯嘅感覺。從加拿大走向世界，歡迎收聽心中的眼睛。心中眼睛聽眾大家好，我係 Pastor Danny， 又可以開咪同大家傾下偈啦。今次好開心啊！我哋喺呢個 virtual 個錄音室裏邊咧，好熱鬧啊！首先咧，我介紹我啲主持同事出嚟先。我哋喺側邊有 Vivian 你好。Hello， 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心中的眼睛，我係節目主持 Vivian 啊！歡迎大家嚟到一齊聽我哋嘅節目啦。Yes， 咁我有維他你好。好，大家好，心中的眼睛朋友，我哋又嚟傾偈啦。好，歡迎你維他。嗱，心中眼睛咁多位聽眾咧，今日我哋好有福氣，我哋邀請有兩位好好嘅朋友喺多倫多呢度咧，又嚟同我哋傾下偈。咁我首先介紹出嚟先，我介紹下 Winnie 你好 ，Winnie。Hello， 大家好，各位心中的眼睛嘅聽眾們好。仲有佢身邊咧有 Rico 你好。Pastor Danny 你好啊 ，Vivian Hello， 同埋心中的眼睛嘅朋友大家好啊。好嘢，嗱咁咧我就點解講好開心有呢兩位咁好嘅朋友，亦都係我哋心中的眼睛同埋我樂明裏邊乜就係佢哋去好 support 我哋，好鼓勵我哋做好啦，特別喺音響嗰方面啊，阿 Rico 係對於音響呢一方面咧係好有心得嘅，咁我就好開心喺佢度咧學到好多嘢啊，咁就阿 Vivian 你認識阿 Winnie 先嘅喎，係嘛？係啊，我記得呢個緣起啊，點解會認識阿 Winnie 同埋 Rico 咧？就係應該要講翻係2024年啦，多倫多香港獅子會咧就曾經搞過呢個傳承好詩音嘅慈善歌唱比賽，咁咧我就好榮幸咁樣啦 ，Winnie 咧就唔介意過呢啲咧，即係小初哥唔識做 MC 乜仔啊，咁咧就咧佢俾咗個機會我咧，可以咧做到咧當時嗰個歌唱比賽嘅司儀啊，咁咧就同阿碧咸一齊主持嗰個歌唱比賽，咁咧都好開心，就認識咗阿 Winnie 同 Rico 啦。我想問 Winnie 當時咧，當同你講，有一位視障朋友 Vivian 做 MC，再加上好似佢未上過台喎，我唔知你有冇人同你講咧？你聽見我想當時你覺得點解會覺得點樣同我一齊啊？有冇呢咁嘅心？有冇咁嘅諗法咧？我可以好老實講，我冇咁嘅諗法嘅。咁喺我搞緊呢一個演唱會嘅時候咧，咁就有人同我 propose 話有一位視障人士，咁樣咧就佢都即係都活躍嘅，之前係活躍嘅人士嚟嘅。咁咧亦都即係佢哋覺得有冇機會可以試下考慮佢啊咁樣。咁對我嚟講咧，做司儀咧就唔係用眼睛去做嘅，咁係用聲音去做嘅。咁所以咧，即係我覺得我都可以見下 Vivian 先嘅，大家傾下偈。咁我都 feel 到 Vivian 係其實一個活潑嘅女孩子嚟嘅。咁我係啊，同埋咧好老實講，我自己就會話你有冇經驗呢個咧係每個人嘅經驗都係累積翻嚟嘅。最緊要就係你自己把握個機會嘅時候去做。咁而我以前嘅工作咧，俾到我一個 training 咧，就係話其實司儀呢一樣嘢唔係要你一定要發揮突發嘅天分嗰樣嘢，而係我可以俾稿你噶嘛，我可以話俾你聽，你大概幾時講啲咩嘅，咁只要你自己去練習熟習個流程，其實我相信係只要你肯做就會做得到噶啦。咁咧就係啦，就好多謝，真係 Winnie 當時咧都好細心，真係幫我預備咗好多嘅稿啊，令到我咧真係可以做得比較準備充足啲去上台嘅。咁咧就唔好講我住啦，咁咧就因為今日咧就嚟訪問阿 Winnie 同 Rico 啦，咁咧就咧咁咧就除咗我頭先講個歌唱比賽之餘咧，咁就去年咧2025年咧，我哋咧就樂明視障團咧都喺呢個萬民劇院咧就有一個慈善歌唱表演啦，咁都係咧主要咧就係由呼吸
Promotions 嘅策劃製作啦，幫助做呢個籌款啦。咁咧主要嘅兩位嘅掌舵人啦，就係阿 Winnie 同 Rico 啊。咁咧就所以今日點解會請你哋嚟咧？就同我哋即係分享一下啦，咁樣就介紹下啦。咁嗱，呼吸 Promotions 咁啊，當時531就有啲概念啦。可能大家無論係 VIP 啊或者其他嚟睇表演啊，喺現場嚟過，咁有啲概念啦。咁啊，呼吸 Promotions 個中文名都好特別㗎，叫呼吸策劃。哇！我第一次接觸嗰陣時就覺得好特別嘅呢個名。咁不如有 Winnie 你哋或者介紹下，其實中間呢個名或者你即係呢個咁嘅公司組成，其實嗰個原意啊、概念會係點樣嘅咧？好啊，好啊。咁或者我講先啦，之後阿 Rico 可以補充一下好啊，嘅。好啊。咁其實咧，呼吸 Promotions 嘅出現咧係一個好偶然嘅機會嘅。咁我哋當中除咗我同 Rico 咧，另外仲有一位 partners 咧，就叫 Felix Mac。Felix Mac 本身係一個指揮家啦，咁 Rico 亦都係喺音樂製作上面嘅一個專業人士。咁我就反而係喺音樂上咧就比較外行嘅。咁但係我哋三個咧就喺多倫多相遇啦，即係我同 Rico 當然係都係多倫多相遇啦。咁但係之前阿 Felix 咧就係我哋近年相識嘅。咁我哋三個坐埋一齊，即係有時喺度見到呢一度，即係個喜歡唱歌嘅人士好多啊，各樣嘢。咁但係我哋三個都暗地裏咧就感覺到啊，其實廣東歌咧，其實如果能夠喺多倫多繼續有一個承傳就好啦咁樣。咁但係其實我哋都係傾下偈咁樣，冇乜話真係付諸實行嘅。咁但係喺做完個歌唱比賽之後啦，咁我哋就覺得可以再諗下有啲咩機會啊，或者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我哋喺呢一度踏出第一步嘅。咁所以就組成咗呢一個3人組合。咁而個名係點嚟嘅咧？咁我哋就呼吸對我哋嚟講，英文係呼吸，一個滿杯嘅呼吸。咁我哋就覺得即係希望做事盡量所有嘢都能夠做到最好，一個滿杯嘅感覺。咁但係我哋都係將佢攞翻個中文咧，就係中文嘅呼吸策劃。咁呼吸策劃就係話，我哋其實每個人都需要呼吸，係一個好自然嘅事嚟嘅。我哋希望做嘅事咧，唔係刻意，唔需要做作，亦都唔需要太多，只要順住嗰個路去行，咁樣就做得到。所以咁樣呼吸，咁所以個名就係咁樣嚟。而我哋又都三個都好中意啦，咁我哋就即係攞咗呢個名咯。係啦。咁我嗱啲頭先講呼吸 promotion， 咁就都好感恩啦，再次喺度代表樂明團多謝兩位啦。過去舊年531亦都揀選咗樂明成為個受惠機構。咁嗰個 event 我覺得睇落去時候都好好啊，都係好成功啊！裏邊都見到除咗呢好多人出席嚟支持呢個 event 之外完咗都留喺度傾偈去一齊去即係懷念翻嗰一晚發生嘅事就喺咁嘅情裏邊，阿 Rico 你有冇 expect 當時係咁樣完㗎呢個 event？ 問阿 Rico 先。其實當晚咧，我都覺得係有少少開心，同埋見到咧，你等於你頭先講啲嗰個 event 完咗啦，啲人都唔係即刻走晒，因為我去好多 event 都係咧，哇！啲 event 一完，啲人就好短時間就走晒啦。咁嗰晚的而且確咧，有好多人仍然聚喺度傾偈大家都即係唔係完全即刻就好趕咁走晒啊咁。好開心啊！睇到嗰度，我絕對開心。係啊，咁就但嗰531咧，個係一個 event 完咗啦。但我都留意到，亦都知道啦。成日間同你傾偈咧，都用咗好多時間，差唔多整年。舊年2025年咧，係為多倫多香港獅子會嗰個歌唱比賽得獎嘅，係寫咗首歌。你用好多時間、好多心機落去我哋應該係咪介紹下呢首歌咧 Vivian？咁係啦，咁咧就或者咧，我哋就可以介紹下啦。嗱，首先咧講下咧 ，Rico 咧，除咗係呢個呼吸 Promotions 嘅掌舵人之一之外咧，其實咧佢係一個資深嘅唱片音樂監製嚟嘅。咁咧近期咧就有一首歌咧，就係原本咧就喺啲加拿大嘅音樂人咧就去製作出嚟嘅。不如咧，我哋而家咧就播呢首歌俾大家聽下先。
星映照在我心，如微風輕吹過，繁星閃過黑夜，讓漆黑中透過。心不再害怕孤單，人生匆匆過，無需灰心失意，若跌倒又如何？夜了，心中看見心底的掛念，我倦了，拋低過眼雲煙，如雲霧散開，便可衝上天。朋友若再相遇，請你給我勇氣，跟你同行，一起改變今日傳奇。某月某天會投影望這天，朋友若你相伴，不怕路途長或短，走多遠，微風將祝福送贈，夜空中翩翩起舞，縱夜行，即使披星戴月，夢裏可看到。請給我10數分鐘，時光不等我，留聲聽我許願，帶出心中曙光。心不再害怕孤單，人生匆匆過，無需灰心失意，若跌倒又如何？夜了，心中看見心底的掛念，拋低過眼雲煙，如雲霧散開，便可衝上天。朋友若再相遇，請你給我勇氣，跟你同行，一起改變今日傳奇。某月某天會投影望這天，朋友若你相伴，不怕路途長或短，走多遠，微風將祝福送贈，夜空中翩翩起舞，縱夜行，即使披星戴月，夢裏可看到。朋友若再相遇，請你給我勇氣，跟我同行，一起改變今日傳奇。約定再挽手，同途伴你飛。朋友若你相伴，不怕路途長或短，走多遠，微風將祝福送贈，夜空中翩翩起舞，結伴行，初心不減半步，願你可聽到。嗱，剛才呢首歌咧個歌名咧叫做《星語聲願》啊，咁作曲咧係 Felix Mack， 編曲咧係 James Mack， 填詞咧係陸小鳳，歌曲監製就係我哋今日嘅嘉賓啦 Rico Fung 啊。咁咧輕輕都介紹下 Rico 啦。Rico 其實咧就除咗過咗嚟加拿大繼續佢嘅音樂創作之外咧，咁就佢其實喺咧之前咧係香港過嚟噶嘛。咁喺香港咧就喺曾經咧仲好多嘅音樂紅人啦去做過呢個唱片監製啊。分別咧有我哋認識嘅咧，可能有梅艷芳啊、陳百強啊、周慧敏等等等等。我最記得就 Raidas 啦，Rico， 因為呢個咧傾心啊，傾心咧就係 Raidas 好出名嘅一首歌啦。咁因為你同當年嘅你都幫佢哋，係啦，就唱片監製。你知唔知傾心其實喺我心目中咧就3大嘅即係示愛歌曲之一嘅其中一首，就唱到今時今日都仲唱緊啊！咁咧係啦，咁啊 Rico 咧喺呢個即係唱片監製方面咧，真係非常之出色啊，同埋都好著名嘅喺音樂界啊。係啦，咁咧呢首歌啦，咁我因為阿 Rico 就喺度啊嘛，今日嘉賓，我就想訪問下阿 Rico 其實嗰個創作意念係點嘅咧？即係呢首歌，我哋聽到非常之勵志喎，個內容都好充實下喎。咁其實
點解會創作呢首歌出嚟嘅先？同埋個 idea 係點樣出嘅咧？咁我輕輕講少少嗰個呢首歌出生嘅背景啊。咁就係喺有一個獅子會叫多倫多香港獅子會啦。咁就佢哋喺2024年嘅時候咧，就搞咗一個音樂比賽，叫做傳承好詩音。咁就呢首歌咧，當時咧，因為我哋覺得咁多唱歌嘅人，佢哋每次可能得到嘅獎品，可能不外乎少少嘅現金獎啊，或者多咗個 title 啦咁，但係我哋覺得，如果任何一個即係中意唱歌嘅人咧，都真係好想有自己嘅歌，唔想成日唱別人的歌。咁所以咧，我就好膽粗粗咁同阿 Vinnie 就話，不如咁啦，我哋送一首歌俾個傳承好詩音嘅金獎得主啦。咁呢首歌咧，即係就係而家出咗世啦，就係、是、星語聲願啦。咁我哋由零開始作曲、編曲、填詞、錄音，全部都係加拿大製作嘅。咁所以就即係產生咗呢首歌出嚟啦。咁呢首歌其實有因為咧我頭先講嗰個背景嘅關係啦，咁所以我哋就諗住呢首歌咧就唔係一首好 commercial， 即係唔係為 commercial， 可能係即係好一首流行曲嘅方向去發展嘅。咁就係獅子會啦，咁我哋希望有啲帶出啲正氣啦。咁再加上我哋成班製作嘅人，其實大家都有共同背景，就係嚟自香港嘅。咁我哋不如我哋寫翻一啲有少少而家我哋喺香港以外生活緊嘅朋友嘅心聲，就亦都係鼓勵下大家啦。咁當然嚟到即係大家去到第啲地方生活，少不免都會碰到啲困難啊，或者有啲唔開心嘅地方。咁我哋希望藉住呢首歌咧，就鼓勵大家要努力堅持落去。就咁。好啊，或者我又可以補充少少啊。好啊，係啦。咁喺音樂方面咧，其實阿 Felix 咧，佢都係即係循住我哋呼吸 promotions 嘅方向咧，就係我哋希望以一個廣東歌旋律做基礎嘅。咁首歌一定要帶出正能量啦。咁正如頭先阿 Rico 講過嘅，就係話其實我哋每個人有邊個未試過話感到失落啊、孤單啊呢啲時間咧？咁所以我哋覺得有一首正能量嘅歌咧，係可以令到好多人都會有得到一個力量嘅。咁而最後即係除咗我哋講話頭先 Rico 提到呢首歌由創作啊、音樂啊、錄音啊、填詞各樣都喺加拿大做之外咧，其實都要好多Felix 佢嘅音樂造詣啦，James 佢嗰個混音做嗰個編曲做得好好啦。咁Rico 咧就係我守住我哋呢首歌嘅最後嗰個把關啊，就係咧佢用佢即係多年嘅專業技能咧，就係將呢首歌嗰個層次咧就帶翻出嚟。咁其實咧就因為我哋都見到喺近年嘅廣東歌嚟講，可能咧喺錄音啊、編排啊、混音上面咧都有一啲唔同嘅做法。但係我哋希望帶翻一啲比較，我哋聽翻一啲好 typical 嘅廣東歌。咩叫 typical 廣東歌？就係話可能你聽好多許冠傑啊、張學友啊，或者係梅艷芳啊，即係啦，即係當年嗰種歌星嘅陳百強嗰啲歌星嗰種嘅音樂嘅感覺嘅。咁所以咧就今次呢件事，我哋能夠出到呢首歌，其實真係集合咗好多唔同嘅人，佢哋自己嘅心機。但係最重要嘅咧就係大家都係同一個目標咯，希望喺呢度能夠製作一首係令人鼓舞嘅歌咯。咁咧就對於呢個推動呢個廣東嗰個音樂文化咧，咁就 Winnie 同埋 Rico 真係不遺餘力啊！咁咧就聽到你之前咁講啦，嗰首歌即係俾咗好多個鼓勵啊，俾呢個聽到呢首歌嘅人啊嘛，鼓勵翻我哋真係好多尤其好多天災人禍係咪？好多我哋會令到我哋好沮喪嘅時候，我哋要面對嘅時候咧，我哋係真係需要好多一啲嘅勵志嘅音樂啊，一啲歌曲啊，然後再俾翻一啲精神力量俾我哋啊。咁Patrick 咧就係啦，到頭先我都漏咗介紹先，主唱嘅歌手咧就係 Patrick Ma 就係2024年咧就多倫多香港獅子會嘅傳承好詩音嘅歌唱比賽嘅金獎得主嚟嘅，咁所以佢唱呢首歌咧，我自己覺得好靚聲啊，咁咧就希望佢繼續有多啲嘅即係作品出嚟俾大家去收聽啦，會去欣賞到啦，咁
咁當然都要阿 Rico 同 Winnie 繼續推動，幫我哋推動多啲呢個喺加拿大推動呢個多啲嘅音樂文化。賀年買糕點，哎呀，真係開心到底衫都着上面啊！係啦，媽咪我會買噶啦，辦年貨啊嘛，就嚟新年我記得。拜拜。阿珍，邊個打電話嚟啊？媽咪咯。哦，呢條大白鯊，食嘢佢就叻。真係喎，佢真係 remind 咗我喎。真係要買糕點喎。阿珍有冇咩好提議啊？你有冇聽過 JBVC Cafe 啊？係有一班 VIP 視障人士整嘅咧。有，梗係有聽過啦。佢今年仲整咗賀年糕點啊，新年限定嘅就係日式焗年糕同水晶桂花杞子圓肉糕啊。焗年糕咧原價要18蚊，杞子糕咧就原價12蚊。不過喺2月8號之前買啊，焗年糕只係需要15蚊咋，而杞子糕咧只係需要10蚊，好抵㗎。哇，真係抵啊！你真係要快啲買啊，阿珍。係啊，嗱，佢哋買嘅方式咧好簡單嘅啫，一你係打電話6477715282，二你可以去 JBVC 度 Cafe 嘅網站落貨，三你就可以親身去到105 Gibson Centre 個 JBVC Cafe 度訂添啊！好，唔使講咁多，落單。咁講開又講啦，咁其實你哋就喺香港過嚟啦。咁其實喺加拿大咧同香港，因為我哋真係要推動廣東歌文化時，其實會唔會個難度同我分別都係好大嘅咧？嗱，咁又喺呢方面我講啲我嘅睇法啦，然後Winnie 補充一下。好啊，好啊。我覺得要分幾個層面去講嘅。第一，如果喺加拿大同香港做嘅咧，個受眾嘅結構咧就完全唔同嘅。喺香港裏邊咧，因為你大家都其實媒體嗰樣嘢好重要，咁你大家扭開收音機啊，全部大家香港有700萬人，我相信大部分嘅都係講廣東話嘅，咁嗰個語言啊，同埋你聽廣東歌，可能譬如對我自己嚟講，我都由細聽到大，咁亦都當然你聽下唔同類型嘅歌，好多人都有，但係我相信你離唔開咧，總有係廣東歌喺裏邊啊。咁好啦，嚟到加拿大咧，加拿大人咧，華人。由多倫多溫哥華，我諗你當佢有100萬，但係裏邊有好多唔同嘅類型喎，有新移民，有老移民，有第2代，有第3代，同埋好多嚟咗嘅咧，佢哋識講廣東話，但係唔識睇廣東話。今次我哋亦都碰到一個同樣嘅啦，就係即係差少少，就係阿 Patrick 咧，佢係喺呢度大嘅一個真係土生土長，我哋可以叫 CBC 嘅。咁但係佢講廣東話好流利，但係佢完全唔識睇嘅。咁對唱呢首歌嘅時候咧，我哋就教咗好耐，因為佢捉唔到嗰個感情，有好多歌詞裏邊嘅意思咧，即係話披星戴月咁咩嚟㗎？披星戴月可能唔明嘅，乜家伙？解釋俾你聽。咁但係你解釋咧，佢捉唔到嗰個用神啊，即係我哋叫捉唔到嗰個最終披星戴月，其實係一個形容詞嚟嘅啫嘛。咁你話即係講可能你夜媽媽一個人唔知行咗去邊咁嗰啲。即係有好多種可以 apply 落去嘅意境啊，咁佢完全捉唔到啦，咁就係有呢啲啦。即係翻嚟就係話我哋加拿大嘅聽眾咧，咁多人同埋語言上面好多嚟咗喺度，就算喺度可能10歲8歲嚟嘅，之後佢慢慢漸漸佢都係以英文為主嘅，廣東話已經開始係疏遠咗。咁嗰個喺受眾嗰方面咧，集中同分散咧嗰個程度好大。喺香港你係完全集中，你唔需要擔心。即係如果有個喺第度翻嚟嗰啲，佢唔識廣東話，由佢啦，嗰啲係好少眾，大部分都係廣東話大。咁所以呢個難度，第一就喺呢度啦。咁第二，大家個生活背景亦都唔同。你喺香港唱一首歌，譬如以前阿 Sam 嗰啲咁，唱嗰啲打雀論英雄咁打牌。其實如果你喺呢度呢首歌今時今日做出嚟咧，我相信後生仔嗰啲咁都唔知你講乜咩打雀論英雄，點打牌啊？點樣論英雄？即係冇咗嗰種背景喺度咧，你好難去明嘅，係咪？嗰種抽象有時係好抽象嘅嗰啲意思。咁喺加拿大咧，大家嗰個生活節奏又唔同啦。最大問題係翻頭先講你個媒體咧，你冇咗一種媒體去同你宣傳同埋 promote 嗰一樣嘢，廣東歌嗰樣嘢，所以你係好難做嘅，即係完全係嗰個難度好大。咁我都希望就話第日有機會咧，啲電台有。大家可以有多啲音樂節目啊，
或者有多啲音樂活動啊，去鼓勵更多喜歡音樂嘅人咧去做多啲呢啲歌出嚟。其實呢度唔少㗎，我覺得。咁而家咧，你同後生仔講，佢哋點會聽電台啊？聽親都係 YouTube、Spotify 啊，或者其他嘅嘢㗎啦。咁所以變咗呢啲又係另外一個渠道啊，宣傳嘅渠道。所以你話喺呢度真係如果同香港嘅市場比咧，直情係好難好難。我個睇法。咁啊 Winnie 有冇補充？如果用一個市場角度咧，的而且確喺加拿大多倫多啊咁咧，係唔能夠同香港樂壇相比嘅。不過我哋都明白一樣嘢，就係話我哋只係好希望廣東歌唔好失傳呢一個方向，係啦。因為廣東歌即係你話要諗緊市場嘅時候咧，係一個大題目。但係我哋如果抱住一個冇乜輸贏嘅心，我哋只係想希望 keep 住有多啲人都繼續有聽廣東歌。其實我自己就好相信咧，音樂嘅嘢咧就唔係分個語言咁多嘅。即係如果我哋能夠做一個好嘅廣東歌，咁人哋自然會聽。咁如果嗰首歌係唔好聽，不論佢係咩文，我都係覺得我唔會中意。咁所以我哋就希望首先用個音樂去感動啦。咁而廣東歌嘅咧，就係話我哋當然都係一個情意結啦。我哋嚟自香港，咁好希望都係唱翻廣東話。咁亦都希望即係俾我哋喺海外嘅人已經同香港嗰個樂壇接觸比較遠嘅時候咧，咁我哋都仲可以聽到一啲另類啲。咁而做一個叫做喺加拿大創作嗰方面咧，我哋都係好想鼓勵翻愛好音樂嘅人。咁你離開咗香港，可能你會為咗生活去做緊其他嘅工作嘅時候，但係你都能夠有一啲咁樣嘅參與咧，咁係會令到你喺嗰個音樂上得到一個安慰啊！即係會係話啊，我為咗生活去忙，但係其實你仍然都可以喺廣東歌上面有一個傳承喎。咁其實係我哋希望做到呢一樣嘢啦。不過呢個係一個比較遠大啲嘅目標。咁短期上我哋都係希望逐漸慢慢咁一步一步啦。咁希望有多啲人認識咗，會參與，會喜歡。不過我都可以分享一個好嘅消息啦，就係即係呢一首歌我哋以呼吸 Promotions 一個咁小型嘅組合，咁我哋製作咗出嚟，咁我哋都有擺上去YouTube 嘅，咁有擺去 Spotify 啦，有擺去 Amazon Music 嘅。咁我哋個 YouTube 嗰個 channel 咧，咁係淨係呢首歌咧，我哋可以喺3個禮拜之內有超過1000人睇，我哋已經係好開心嘅，係。哇！感恩嗱，今日我學到啲嘢喎。Rico 就先你講個市場咧，一直嚟我以為個媒體個推廣呢樣嘢應該今日喺呢度比香港仲容易。因為我諗緊咩咧，就好似擺上 YouTube，OK，咁就已經係去 reach out to 全世界好多人啦，就唔似以前咁我哋一定你印 CD 啊、出帶啊。咁你有 physical 嚟揸住嗰個 CD 嚟聽首歌，你冇就靠電台去播，個電台唔播就根本聽唔到。所以我就一直以為係今日應該唔難啫，好多人聽㗎。你對啲個套句推出去嘅時候，啲講好多啊，同埋第二樣我又學咗一樣嘢，當廣東歌或者就係頭先聽你哋幾位講咧，我就係有一個諗法，以往就係。廣東歌咪用廣東話咯，你話國語歌咪國語咯，英文歌咪英文咯，係咪？覺得冇乜特別㗎，你用唔同言語唱啫嘛，OK。但係而家再聽嘅時候，原來唔係喎，啲裏邊得講廣東歌嘅時候，你哋啲我係講埋嗰個文化，講埋嗰個背景嘅 background 呢樣嘢加落去，啲唔係話單單用嗰個語言廣東話去唱然後就得啦，而係裏邊嘅文化。想明白到先我哋歌手 project 喺呢度出世即係你要你同佢講翻香港個文化，或者我啦，我越南出世，你同我講，我真係你講緊乜嘢咧？越南唔係咁噶喎，咁樣但我哋大家都係講緊廣東話咁就所以得又好特別喎，啲歌裏邊可以帶翻出呢個味道出嚟，呢個藝術真係好犀利。係啊，好得意！我補充少少，即係廣東歌，佢其實係一種好地道嘅文化背景喺裏邊嘅。即係頭先阿 Vivian 提到我記得我做 Raidas 嘅時候，佢紅嗰首歌，第一次紅嗰首叫《吸煙的女人》。我都有。咁如果你有留呢首嗱，你想講啊？如果我哋當時做咧，我記得嗰陣係85、86年，咁啲後生仔咧，全部咧有所謂叫油脂仔、油脂妹。
嗯，咁我唔知你明唔明啊？我知道個 Michael Jackson，你有冇聽過？你聽過嘛？ I 咁好 was 啦， one of them。唔係佢可能未聽過人師仔呢個 term。知呢時長頭髮個喇叭褲㗎嘛係嘛？嗰個再咁呢個舊啲嘅油脂呢個字其實係嚟自一套電影啊，即係阿 John Travolta Grease 嗰套戲。哇！啲人覺得好有型喎，你咁樣係啦，哇！跳舞咁樣，跟住擔住口煙咁幾有型。咁就所以變咗嗰隻歌係好當時真係好地道，同埋音樂背景咧，當時有一種叫做音樂叫做 Eurobeat，就全部跳舞，同埋香港咧當時係好興係去 disco 跳舞 Disco yes 好紅。 yes 係咪有好多 disco 喺香港？有 Canton 啊，有咩3388啊嗰啲。咁其實大家放工之後咧，其實就有，當然唔係晚晚去啦，啲人都幾奢侈，都消費好高。咁但係你諗下，如果嗰個就係我所講嘅佢嘅文化背景，好地道。如果嗰首歌你今日擺翻出嚟，如果我哋做呢個新歌叫做《吸煙的女人》㗎啦，我相信冇人明白你講乜嘢。係同埋嗰個好生活好貼地，你一播呢首歌嗰時，可能有呢個電台嘅加持啦，即係你每一日可能一首歌，哇！呢太係啦，佢一日播5次、10次，係啦，每一個節目佢都會播一次，咁你就好入心，好記得嗰首歌。可能未必完全好 detail 唱得晒每一句，但係你一播呢首歌，我就知道係邊個呢首歌啦，咁就好入心入民心度，係節奏好韌㗎嘛，一聽見你就想喐㗎啦嘛。就起身喐。我記得當時好開心就係當時咧有一種行業，啲人咧啲後生仔就揸住架車，即係啲雞記咧幫人送貨嗰啲啊。而家就俾 Uber 俾其他代替咗啦。佢哋嗰啲人咧就係好中意Hi-Fi 咧，就托住一部手提嘅播放機咧，兩個大喇叭咁。佢哋一得閒收咗工咧，就擺喺嗰度就播嗰啲歌。我哋嗰當時咧行好多條街，啲人去露營啊，去咩，全部都係播緊呢類音樂，好得意。咁呢個就係嗰個地道嘅咁啊。嗰陣時係應該係嗰個時代嘅叫係咪可唔可以叫新興嘅電子音樂？因為我記得咧傳說啦，就我哋講 Raidas 為例啦，傳說都係好個 beat 係好正噶嘛。係啊，其實嗰陣我當時呢個 idea 咧，我哋就嚟自，因為我當時已經唱片公司咧，我哋除咗做自己嘅音樂之外咧，我哋都代理好多唔同類型嘅唱片啊。咁我哋就代理緊好多歐洲過嚟嗰啲，所以就係叫 Eurobeat。喺 Europe 過嚟好興嗰對歌。咁當時同佢哋傾，喂，而家咁樣呢啲音樂，你做呢啲其實即係叫食住個勢喎，好易大家都啱聽喎。咁所以變咗。你見到好多嗰類嘅節奏咧，其實 Raidas 裏邊嗰有好多，除咗慢歌之外，嗰啲歌隻都係有少少雷同嘅，就係個方向。咁講開呢個食住個勢啦，咁嗱食住個勢而家咧就盛行用 AI 去可能作曲啊，甚至乎編曲。咁其實同以前嚟相比咁計啦，而家其實 AI 嗰個發展個功能對呢個音樂嘅推動咧，其實係好啊，定係會？反而太公式啦，定係會點咧？或者 Rico、Winnie 你會點睇咧？嗱，由我講先啦，我將我自己嗰個感受講出嚟啊。兩方面，好與壞。嗱，好處咧就係話，如果我哋以前想揾一隻我哋而家又去度一隻新歌，咁揾 melody 啦，咁又要揾邊個作曲，揾邊個？咁以前呢一類歌揾阿輝哥啦，咁武俠劇嗰啲咁好大，好似大合 feel 嗰啲咁，如果唔係你又揾第二個啦，咁好多。咁而家嚟講咧 ，AI 咧15分鐘可以幫你出幾首唔同類型嘅 melody。係啦，又即係呢個係叫街，係啊，街 melody， 即係話我講俾佢聽，我而家又想揾呢個咁，你俾晒你嘅元素，你希望得到嘅元素佢咧，佢俾到你。咁呢個 demo 呢個咧好快出到嚟，咁未必啱你用。第二樣，以前我哋好咧有隻 melody， 點解編曲點算咧？你好難去叫啲大師喂，你編隻嚟聽下先啊，好貴喎嗰陣以前。而家唔同啦，我又可以叫 AI 喂，我呢個 melody 你同我編一隻 snow rock、snow jazz、bossa nova 或者點係 rock 嘅咁點，佢即刻又出晒俾你，好短時間。喺呢方面咧係一個好處，唔好處咧就係話你好容易咧。就覺得做歌好簡單啫，我一日做一隻都得。我都有啲朋友佢話我一日做幾隻歌咁，但係我覺得做音樂咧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要有靈魂。AI 出嚟嗰啲咧，我覺得係我大膽講咧，冇呢樣嘢。即係如果我哋同我哋編曲啊 James 佢彈吉他好叻，
我叫佢彈一首歌出嚟咧，其實嗰首歌係有靈魂，裏邊好多嘢，即係唔係淨係拍子啊、音準啊，除咗嗰啲，佢彈出嚟咧係有佢嘅靈魂喺裏邊，有佢自己嘅感情喺裏邊。但係我同樣我叫 AI，喂，你同我彈翻出嚟啦，呢個 broken chord 啦，呢幾個 chord 點點點，佢照樣彈到，但係佢係千篇一律好 flat 咁俾到你，咁嗰啲係冇靈魂咯，我覺得。咁所以就話我覺得咧就係唔可以完全靠 AI 幫我哋做到一啲嘢，但係唔能夠幫我哋全部做晒嘅嘢。如果唔係咧，我哋出嚟嘅嘢咧就真係我所講嘅就冇靈魂。好啊，或者我又 share 下少少啦，因為我自己嘅睇法喺目前階段嘅 AI 咧，其實嗰個結構係一個大數據嘅收集，跟住去集成咗一件我哋以為新嘅事。咁如果喺音樂上面咧，你話用 AI 去創作係當然係快嘅，咩適宜去用咧？就係一啲低成本製作嘅廣告咧，我相信用 AI 會係快。咁但係咧，AI 出嚟嘅歌個音樂咧，佢俾你一聽你就覺得，咦，好似順耳。點解咧？因為佢係抄晒全天下所有現有嘅音樂，每度斬一件出嚟，擺埋一齊，你聽落就好似咦熟熟地喎。咁但係正如 Rico 剛才講到，最重要嘅就係靈魂，因為其實人嘅元素咧，在於個創作。咁咩叫新？就係從未發生過。AI 咧，佢俾唔到一個新嘅你，佢係俾到一個好新嘅集成你。咁所以喺現階段嘅 AI 咧，未係一個你聽到真係新嘅嘢。咁如果我哋連音樂創作都交俾 AI 做，咁我就覺得係可惜嘅一件事。咁所以如果係為咗商業理由用 AI 創作音樂咧，完全絕對係valid 嘅。咁但係即係始終音樂上嘅創作，我就覺得每個人去諗一首歌嘅 melody， 去諗一首歌嘅歌詞嘅時候咧，其實一定係有佢嘅靈感，有佢嘅感受，有佢嘅經歷，有唔同嘅人嘅因素喺入邊咧，而令到嗰首歌變成一首叫新嘅歌。開開心心一齊傾，歡迎收聽心中的眼睛，我係 VIP Elsa， 請大家點讚、訂閱同埋分享俾你身邊嘅人啦。哇，講下呢個題目都係好深奧啊！即係當我 Rico 講阿 Sally 講嘅首歌有靈魂，我就諗緊好似好抽象喎啊！有靈魂係點咧咁樣啊？但我相信都係好難用言語上去解釋得到啊！但係我唔知 Rico 咪啲意思就話，啲好多時我聽首歌咧，啲突然間個 move 到我個 emotion 啊，我個感受、我感情，啲譬如好多時話啊，失戀個人啊，通常聽到失戀嘅歌，自己特別好陶醉啊！啲係咪類似靈魂？我哋講緊歌一樣嘢咧？其實就係呢一樣嘢，即係嗰個係一個感受，因為譬如好簡單啦，嗱 AI 有一樣嘢最絕對做唔到嘅咧，就係我哋所講嘅唱歌嘅時候嗰種抑揚頓挫，即係我大細聲啊，我點樣去 present 嗰個歌詞出嚟啊 ？AI 可以好 even 咁講到俾你聽 do re mi fa so， 但係你唱出嚟嘅時候，可能唔係咁嘅感受嘅時候，有大細聲啦，有你嘅感情啦，即係你有嗰個字。你突然間嗰個字你重啲，同埋你嘅唱出嚟嗰個方式，即係裏面其實包含咗好多好多嘢，就係我哋所講嗰個靈魂。即係你同一個人傾偈，如果嗰個人傾偈永遠都係一個通一個 level 嘅話咧，咁你 get 唔 get 到佢嗰個感覺係咩咧？即係佢嗰個佢開心啊，佢唔覺開心啊。舉個例啊，葉麗儀唱《日常海灘》，如果你用 AI 去唱咧，咁你就知我所講嘅分別喺邊。係一路咁嗌咯。好可能係佢都會識嗌嘅，但係佢唔識收嗰度就都幾麻煩啦。咁好得意嘅，即係音樂，就算係聽音樂，我諗大家都有啲人好中意聽靜音樂。舉個例啊，做電影嗰啲配樂咧 ，AI 絕對做唔到而家，係咪 John Williams 如果彈一套大片，點解咧？點解咧？一套大片下邊嗰啲好緊張嘅情節嘅時候咧，嗰種彈出嚟嘅大勢力，即係我相信，如果大家有去聽一啲管弦樂嘅時候咧，嗰個靈魂管弦樂成個嗰個靈魂係邊個咧？係個指揮。佢會引導嗰100人大力細力，你可以彈細力，一路細，由細到大，由細到大，由細到大嗰個聲量。咁但係如果佢唔識做呢樣嘢嘅時候咧，佢亦都唔會跟住個劇情嗰度去做嘅時候，
其實你就睇落去咧就好難睇嘅，叫做即係完全唔投入。咁呢樣嘢咧係暫時 AI 完全做唔到，但係你話佢如果做一啲背景音樂好虛無縹緲咁嗰啲冇乜所謂嘅，總之後邊有啲音樂啦咁 AI 絕對做到，好快同你做到。但係真真正正如果你即係我頭先所講嗰啲咧 AI 暫時係做唔到嘅。即係所以咧，我係覺得咧，我對我嚟講，我有結論就係話 AI 咧係佢而家佢唔會殺死音樂，但係佢可能會淘汰一啲咧，按照一啲公式去做出嚟音樂嘅人嗰啲咧，就會冇咗。即係我哋以前所講嘅叫罐頭音樂，嗰啲冇晒㗎。我揾 AI 做，我唔使去買罐頭音樂，個版權都可能我叫佢做完之後，個版權都係我擁有添，係咪？係我諗係咪會唔會 AI 都有好似先你咁講，有啲幫助，就係話當我譬如一個創作者，我有個 idea， 有個概念啊，我想做啲乜乜，啲用 AI 做一啲 demo， 一啲 brainstorming 啊，然後啲嗰度會幫到一啲 insight， 有啲 idea， 跟住就製作啊，跟住 build up 其他嘢咧，就 AI 就做唔到啦，就一定要揾翻真人去做啦。呢個咁講會唔會都啱咧？因為我頭先所講嘅都係咁啦，因為我想做 A、B、C、D 四個唔同類型，同一個 melody， 但係四種唔同嘅四種唔同嘅編曲、唔同嘅節奏、唔同嘅style 嘅話咧，AI 幫到你。但係當我選定咗最後去決定係點樣做嘅時候咧，如果我覺得咧，我最後都會希望咧，就係好似呢首《星語星願》咧，裏邊嘅音樂咧，基本上全部都係95%都係人彈出嚟嘅，唔係 AI 做出嚟。阿 Vivian 話係咪當我有機會同 Rico 個人傾開偈啊，都問首歌點啊？啲嘢我覺得係好 amazing 啊！啲每次佢係啲我就冇聽啦，去聽佢講翻就話呢首歌嗰度呢度有少少個位，我覺得都唔係好靚，我要執翻靚嘅先得。啲一路咁聽，一路咁聽，佢執，一路咁慢慢每一個巴咁調翻啱佢，咁去彈翻啱佢。前後後聽我聽 Rico 你係起碼用咗200幾個鐘頭係咪一首歌？起碼有冇試過話即係監製一首歌咧 ？Rico 會用咗好長時間，最長有冇話即係記喺你印象中有冇話用咗幾耐時間去真係要好心瀝血咁監製整得成一首歌咧？嗱，其實呢首歌都算係其中一首表姐㗎啦，即係呢啲長時間嘅。但係咁樣今次就我覺得有啲例外嘅元素喺裏邊咧，就係第一。我哋呢班人咧，呢班製作組合全部都係啱啱坐埋。咁但係其實講翻轉頭咧，呢首歌我之前其實揾過其他2位嘅音樂人咧去做過編曲。咁就係咁啦，出嚟咧就係覺得唔係好啱我哋心目中想要嗰樣嘢，咁就冇要到。咁亦都嘥咗幾個月時間啦。咁到最後揾到阿 James， 大家一拍即合，呢個編曲出嚟啊，大家都覺得係好嘅。咁 melody 方面啦，阿 Felix 亦都覺得都 OK 喎。咁好啦，最後填詞又係一啲花啲時間咧，又要磨合，因為都係全部都係新嘅。咁再加上佢唱咧，揸住張歌詞嘅時候啊 ，Patrick 就真係會發呆，到底咩嚟嘅咧？佢淨應該點唱？所以咧製作到一首咧。好靚歌，即係其實真係唔簡單啊，係啦，即係 AI 咧，可能真係幫你整多個朗出嚟咯。我聽下 Rico 咁頭先同阿 Winnie 講，即係整多個朗出嚟。但係咧，你真係要 Patrick 個聲擺咗 AI， 叫 AI 唱都得嘅。係啦，即係佢可能做到字正腔圓咯。係啦，佢又唔會唔啱音。但係嗰種人性化，我覺得係人性化嗰個情感放落去嗰個，即係嗰個層次感嘅遞增。係 AI 做，亦都係我哋我頭先所講嗰種靈魂啊，即係大家係啊 melody 嘅靈魂、編曲嘅靈魂、歌詞嘅靈魂，最後錄音 mixing 嘅靈魂，夾埋一齊，即係嗰樣嘢先至走到出嚟咧，即係令到大家有共鳴啊！聽落首歌，即係呢樣嘢先至係其實個難度喺呢度。但係我想問下咧，嗱頭先講咗好多喺音樂嗰度啦，但係你會唔會喺今時今日填詞呢方面係更加難揾呢？因為我哋以前喺70年代、80年代、90年代嗰啲星級嘅填詞人，同而家今時今日係咪已經有一啲唔同咗樣？你係揾唔到嗰個靈魂呢？頭先你哋 touch 到個 AI 問題嘅時候咧，其實我都正有呢一個嘅感覺，就係話AI 咧。我都唔知係好彩定唔好彩啊，因為佢如果要填一首廣東話嘅歌咧，其實係難嘅。
因為你知道網上嘅大數據都係以一啲中國式寫字嘅方式去填，咁所以咧廣東話嘅歌咧，我相信都係要人嘅因素多啲。咁又去翻話揾，好似維他頭先個問題啦，揾個填詞人係咪好難？係而家以前香港升級嘅填詞人，而家都繼續做緊，因為而家都多咗好多唔同嘅業餘啊，或者喺香港發展嘅填詞人啦。咁但係我哋今次都係想話喺呢一邊去揾一啲喺呢一邊即係加拿大嘅填詞人啦，因為我哋有個故事大綱個方向嘅，即係我哋係想一個勵志啲啦，鼓舞啲啦，又唔好太灰去表達一件事，即係有嗰個助力，咁而又要用廣東話去填啦，咁所以其實我哋都有周圍去揾嘅，咁而最終即係揀到呢一套詞啦。咁亦都希望大家聽咗會鍾意。咁我就見到有好多人會有留言喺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 嗰度，都會話覺得首歌好有鼓勵性啦。咁其實呢個我相信好多人聽咗會有呢個共鳴感啊，因為呢啲真係我哋每個人不論我哋係住喺邊度，不論我哋而家自己個身處嘅環境，你自己現時嘅狀況係咩都好，你總有一啲咁嘅時候唔聽到。你係感受得到嘅，即係呢一個係我哋見到嗰啲 feedback 俾我哋，即係都係最開心嘅地方啦。咁所以希望即係能夠喺呢首歌之後，我哋能夠認識到多啲嘅填詞人，咁將來又有啲新歌嘅時候，有一啲更好嘅歌詞出嚟啦。咁冇錯，我希望有好啲嘅歌詞咧，因為我哋聽歌，尤其是我哋失明人士咧，我哋聽歌，我哋聽歌詞。我哋睇唔到個人嘅樣，同埋最重要就係我哋肯聽嗰個音樂喺個歌詞裏面，好似喺度咀嚼緊，然後喺度思想，去將呢樣嘢融埋一齊消化。所以即係我覺得，我老實講啊，由2010年開始咧，我冇乜聽香港啲現時嘅歌，啲歌詞好唔知點咁。好。如果大家唔介意，你又俾我做一個少少嘅呼籲，因為我咧就即係都明白到而家喺呢個節目嘅聽眾咧，可能喺視覺上唔係太理想嘅。咁我希望大家都嘗試俾個機會我，你去聽一聽我呢首歌《星語聲緣》。咁你聽完之後，可以嘅話，將你哋嘅感覺分享俾阿 Pastor Danny， 話俾我哋聽。即係我都好希望知道大家聽咗係咪真係感受得到我哋想帶俾你個信息。咁如果你覺得呢首歌令到你舒服開心嘅 ，keep 住喺你自己手機嗰度，悶嘅時候攞嚟聽下，唔開心嘅時候攞嚟聽下，你會 feel 得到其實我哋每一個喺你哋身邊嘅人咧，都係想鼓勵你、支持你嘅。多謝，thank you，非常好。我就喺呢首歌我諗嗰樣嘢 ，Rico。整個手機 ringtone 啊，得嘅喎，係嘛？好，自己就再同你傾下呢個 copyright 咁呢樣嘢。好啊，冇所謂嘅。好啊。嗱，我知道同 Rico、Winnie 我哋傾偈咧，真係好多嘢可以傾嘅啊！短呢幾十分鐘咧，我相信係啱好初步嘅啫。啊，我就同阿維他話聲俾一樣嘢你聽，有機會同我。Rico、Winnie 傾咧，識到佢時候咧，我學咗好多嘢。其中一樣我以往咧，我冇學到咧，我冇諗過我會學。不過我好開心嘅學咗，就佢哋兩位好中意睇呢個 Formula One 賽事。係咩？哇！揾一次約我哋上嚟再傾下咧。原來我成日同佢講賽車，啲我哋多唔多邊日 Indy Racing？ 喂，我係次翻工喺附近。哇！嘈冤巴閉，我想日日都睇咩？有咩好睇呀？咁樣啊！我問佢哋兩位，佢慢慢好細心解釋俾我聽。聽完咗，我喺 library 攞兩本書講關於 Formula One 賽車，哇！好正！呢個就賣個關子，我特登拋出嚟咧，俾心中的眼睛聽眾咧留意下，我哋將來再邀請佢兩位翻嚟講呢一樣嘢。OK。係啦，咁啊就係咯，好開心啊！真係今日咧邀請到 Winnie 同 Rico，即係佢哋兩位係真係非常之好 nice 嘅，即係我認識你哋咧，即係我覺得係真係學到好多嘢啦！喺同你哋每一次嘅傾偈啊，分享都其他音樂啊或者其他方面嘅話題都係獲益良多，真係，所以好多謝你哋今日接受我哋嘅邀請嚟做訪問啊！
冇多謝錯。你哋俾機會我哋參加。係啊我哋希望我下次再約你即係上嚟，再同我哋聽眾同大家一齊傾偈。係啦係啦， Thank you, Winnie. 好 Thank 好 you, Rico. 好，多謝好啊多謝。，thank 好 you，多謝晒，係，多謝 Danny，好係 ，thank Vivian， 各位 you，thank you， Thank you，好，拜拜。拜拜。拜拜。祝福你每日成就一